穿嗰粒的咧，你就大概度我做起係5個 cm 嘅，咁大約係6條咯。咁你就每一條咧就10個 cm，大概睇下先做起5個 cm，你就度大概7個 cm，總之我做起就係5個 cm 長啦，長啲短啲冇所謂啦，但係就唔好太長咯。咁我咧就你就咁樣就我咧呢個係70 cm 嚟嘅，咁我就會咁樣剪咗佢嘅，即係你自己預一啲剪起大概係6個 cm 咁，sorry， 剪起係大概11個 cm 到啦，咁你就可以呢個多咗啲，我再剪嘅話咧7個幾，咁即係你自己陰啦，咁我就當呢條咁啦嚇，一條，咁咧就我諗係5個 cm 或者你每一條咧預11個 cm 咯嚇，預11個 cm， 咁咧就你就打雙啦，打雙之後咧你就喺我哋收完針咧，呢度咪有啲邊仔嘅，咁我哋收完呢度係6個噶嘛，咁咧你就見總之邊仔咧你就落啦，最少你要落6條咯，嗱你係咁樣。你用針穿又得，用鈎針又得，我就鈎針快啦，又係一樣啦，好似正話索呢條邊仔咁樣，穿咗佢落去，然後攞咗佢出嚟，咁啊索一條，第二條又係咁啦，又係咁樣，第二個窿，咁啊攞齊佢啦，攞齊佢咁樣落，咁樣，然後咁樣。攞咗佢，咁啊又一個，然後咧就呢度又一個邊仔，咁你就填滿佢啦。有時咧就見唔到啲窿，咁你就總之有邊咧有邊仔你就填滿佢，咁個 tassel 就密啲啦，靚啲，最少就6個啦嚇。就係咁啦。嗱呢度又係啦，第二個。咁我哋做嗰個吊鐘嗰陣時咧，你起針咧都可以嗰個佢長咗出嚟嗰條尾咧，都可以當一個鬚，當佢其中一個鬚。咁你做完呢個吊鐘咧，剪線咧都係預翻少少咁樣先剪，咁你又可以多一個鬚咯。好啦，呢度又下一個邊仔啦，不過我冇啦，剪晒啦咁當我填好勾好晒啲邊仔咧，咁你就大概預5個 cm 咁樣啦，即係由呢度到呢度5個 cm 大概咯。譬如話我有啲整短咗喎，唔緊要咯，短咗咁就有啲長咗，你咪剪咗佢咯。譬如好似我呢個咁樣，譬如我呢個咁樣長咗嘅，咁我咪揸住一側咁啊，嗱呢個5個 cm， 咁我咪剪咗佢，咁就 OK 噶啦，唔好太長，我覺得太長唔靚。咁啊剪起或者我唔夠5喎，都唔緊要咯 ，more or less the same，more or less 係5個 cm， 咁就得噶啦 ，OK， 咁就完成咗一個白色咗。咁之後咧，我就會勾一啲嘢咧，就連喺中間咁樣啦嚇。OK，thank you。